咁啊，2025節目巡禮係咪電視有得睇嘅？應該我冇睇到，咁就係睇翻啲群組啦，或者係啲即係再引述報導啦，咁就話咦誒新聞女王2應該會播出噶咯喎，但係 Crystal Clear 仍然係會係首入邊嘅插曲，定係叫片尾曲啦嚇。但係咧唱嘅就當然唔係 Gigi 啦，咁引起好廣泛嘅討論啦。我冇特別即時諗住去講啦。因為其實我第一個反應咧係同我沉澱咗一段時間之後嘅第二個反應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咁。嗱，咁我先講第一個反應先。第一個反應我係覺得話喺即係其實好多唔同嘅選擇㗎，咁你偏係要揀最差個選擇係嘛？嗱，明嘅，咁一首好嘅歌同埋嗰出嘅劇集係相得益彰啦嚇，互相輝映啦，互相襯托啦。出嚟好，首歌好，去到續集或者即係第二輯嘅時候，你希望係可以有個連貫性嚇，或者一響翻音樂咧，就將大家咧帶翻入成個新聞女王個意境氛圍嗰度。好想用翻 Crystal Clear 呢個都明嘅咁，但係如果你對自己有信心啲有大志啲，做過一首音樂佢係嘛？咁過往都不乏經典嘅例子啊！第一出好睇，續集好好睇係嘛？第一首音樂主題曲好聽，續集亦都一樣咁經典，都有過。我即刻諗起呢首歌。嗱，呢首就係新紮師兄續集嘅主題曲啦。咁有趣啊！早輪無線翻做翻新紮師兄嘅時候咧，一播即係坐定定會諗住睇啦，深宵時分。咁咧佢即係就嚟開始做嘅時候咧，心入邊已經響起啲 BGM 啦。咁其實我係響起呢一首嘅喎。咁原來咧到一播嘅時候咧，原來新紮師兄第一輯就唔係呢首主題曲嘅喎，反而大家記唔記得係邊一首啊？伴我啟航啊！咁嗱，兩首都咁經典啊，所以簡單嚟講係你有咁嘅決心係嘛？你有咁嘅自信係嘛？續集嘅主題曲一樣可以不輸第一集嘅咁不過呢個就當然係最有信心嘅表現啦。咁但係好啦，其實唔係用咁嘅方法。有冇第二招呢？咁我覺得都有嘅譬如例如係咁。哇，係咪啊？而家聽翻都仲係何其經典啊！一聽就已經係毛管動晒個人。你再睇埋啲畫面，真係一號皇庭嗰時又係神作嚟。咁都唔係無線自己作嘅，咁係用咗一隊英國樂隊嘅一首歌咁樣。咁但係就真係非常之經典。你可以繼續播 Crystal Clear 㗎，純音樂版。係嘛？咁一樣可以令到大家適當嘅時候勾起翻所有嘅回憶咁亦都唔會出現話又話即係 involve 到你哋唔想 involve 嘅 Gigi 啦，咁呢個情況啦，係嘛？咁一樣可以嘅噃。咁一樣係冇違和感㗎，況且咧你一路播純音樂，觀眾自行腦補翻 Gigi 美妙嘅歌聲落去，咁都係一樣好夾㗎，係咪？呢個 channel One Time Channel 我都介紹過，咁佢都鋼琴演繹咗好多不少 Gigi 嘅歌曲嘅。但係同歌換人唱呢，就真係理論上就係最差方案。點解？即係你又想延續住呢個咁嘅氣氛但係呢，到一播呢首歌嘅時候呢，我哋延續，但一出把聲呢，就即刻嚟個即係同我哋嗰個記憶力有個碰撞同撞擊，同我哋既定同習慣不符。咁即係你明明投入咁去，突然間將你喺嗰個戲入邊嘅深深處夾生扯翻出嚟咁樣。係咪咁啊？
嗱，更加唔好講話，好多你撩到啲人就好似評論啊，新歌唱得好定舊歌唱得好，係咪啊？咁嗱，現階段我覺得亦都無需比較住嘅啊，因為第一你都未聽得晒成首，第二咧一開始嘅時候佢係個編曲重新編過嘅啊，突然間好似要製造好有張力嘅效果，咁所以要放到好似好大聲、好空曠咁樣，咁有啲人就哇好似嗌咁，但係呢個係嗰個節目巡禮嗰個 cut 嗰個短片嗰個效果嘅要求嚟啫嚇，咁要真係聽晒先知嘅。嗱好啦，跟住呢，我睇嗰條片下邊啊，大家就有獎問答遊戲，競猜誰是主唱咁嗱，我點睇呢？電腦分析78% A 市，咁我就用眼睇啦。用隻眼嚟睇啲 comment，咁有 comment 就話係咪李思華呢？咁李思華喺佢生日嘅時候都曾經開 live 咧，就自彈自唱過 Crystal Clear 嘅喎。Feel the earth on the hill, make it clear, I'm so confused。嗱，咁而呢，比較更加多人講呢，就 Janice。咁啊，特別啲傳媒啊，我覺得傳媒咧，佢講阿 Janice 係有心嘅，即係有心係叫做做個直接嘅比較啊，即係增加啲曝光率啊，大家去拗下咁樣樣啦嚇，咁唔係幾好心地啊呢啲就，咁係啦。但係 Janice 咧其實都唱過 Crystal Clear 嘅喎。嗱，咁跟住咧就有高人出手啦，就話係咪呂喬欣啊？嗱，就呂喬欣呢，喺新聞女王1入邊呢，其實都有唱過一首插曲嘅，叫做 Peaceful Moonlight。咁又唔係話真係一首有歌詞嘅歌嚟嘅，係哼嘅啫。嗱，咁播少少睇大家記唔記得呢首歌喎？點啊？似唔似一把聲？嗱，陣間我再 play 俾大家比較下，係咪似係呂喬欣？嗱，點解我就係話我初反應就係覺得，即係下策啦，點解要轉人唱啊咁？咁但係咧，如果turn out 真係呂喬欣嘅話咧，咦？咁我又覺得可以接受喎。點解？因為成首歌咧，Crystal Clear 首歌係呂喬欣作詞。咁所以其實我都由佢嚟唱翻，咁即係望法啦。喺個技術上或者係客觀環境唔 Gigi 唔會繼續用 Gigi 唱嘅，咁用翻阿呂喬欣唱咧，我覺得係好喎，俾翻 credit 佢喎。而且反正第一輯嘅時候嘅另一首插曲都係佢唱嘅。點啊？似唔似樣？近唔近磅啊？我自己覺得係好近磅喎。呂喬欣冇，我相唔到佢直接唱過 Crystal Clear 啦。咁我就揾一首英文歌啦。呢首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或者有冇聽過啦嚇？星空下的人兒嘅劇歌 Never Too Late 咁。所以其實即係做歌手嘅辨識度真係好緊要嚇。你話如果係嗰首歌係 Gigi 唱嘅話咧，我哋就唔使咁頭痕喺度邊個唱咧？邊個唱咧？咁係嘛？因為又估下係咪阿 Janice，又估下係咪阿李思華係嘛？咁係啊，因為 Gigi 把聲本身係嗰個獨特性啊，或者個辨識度好高啊嘛，係咪？咁係咯。嗱咁啊，希望啦，我即係慢判拍出片啊，希望我到出片嘅時候咧，唔會已經公佈咗係邊個唱，然之後咧，我令到我呢條片係完全亂咁。如果真係咁嘅，你係當冇睇過呢條片啊，當我嘥氣咗10分鐘啦咁。好，最後送上你一定中意聽嘅嘢，拜拜。Feel the earth
through which I can see myself is crystal clear.